大家好啊！今日同大家分享冬瓜花旗參去濕湯。咁呢個湯水呢，好啱立夏飲㗎。咁譬如而家呢，大家就落雨天啦，周身骨痛啊，瞓得唔好啊，捱夜啊，咁呢一個去濕呢唔錯㗎。因為冬瓜拼花旗參，其實我都係第一次自己煲，因為對上一次就喺朋友屋企飲，飲完唔錯喎，同埋瞓得幾好喎，都幾舒服。所以今日同大家分享，希望大家會中意啊！係啊，今日有煲湯啊，好耐冇見啦。咁好多網友就話我好耐冇煲湯，其實我有煲嘅，不過我就真係冇時間拍片啦咁樣。咁立夏開始咗啦，咁好多網友就話立夏有啲咩湯水分享啦。咁其實我都煲咗唔少嘅湯水㗎。咁今次呢一個湯水呢，其實我係飲過一次嘅啫。咁我今次第一次煲嘅，同大家分享嘅。因為我朋友呢，就竟然煲冬瓜花旗參，咁我就好少拼呢個組合嘅。但係我飲咗呢，我都覺得唔錯，幾好飲喎。咁所以我同大家分享下呢一個湯水啦，同埋個功效。咁一路整一路講啦，冬瓜好靚啊！呢度差唔多成2斤嘅冬瓜啦咁我曾經有一次就係連埋個籽同大家分享嘅，因為加埋個籽呢一個肉去煲呢，會更加可以譬如舒緩咳嗽啊、肺熱啊、止咳化痰啊咁樣，同埋更加強嗰個利尿水腫嘅。不過最緊要就係大家要係黃痰先好攞呢個籽嚟煲喎。如果你係白痰比較係涼咳嘅話呢，咁就唔係好啱飲呢個湯水，因為都比較寒涼少少嘅。咁我一路整一路同大家分享啊。咁另外嗰個冬瓜皮啦，就更加利水解熱啦。之前已經同大家分享過啦。咁總之成個冬瓜咧都係利尿消腫，係消暑係好一流嘅，全個都係寶嚟㗎。咁另外一樣啦，我都係揀生薏米啦。生薏米大家都知道又係去水啊、利尿去濕啦咁樣，不過比較寒涼少少嘅生薏米。咁所以就加翻個熟薏米咧去燉翻勻佢嘅。咁通常我個比例，譬如呢度大約1/3啦，咁呢度就大半碗咁樣咯。咁啊燉翻勻佢嘅。咁仲有元貝啦，咁又係生津止渴啦，咁又係補腎虛啊、滋陰補腎嘅。咁呢個大粒啲嘅3大粒啦咁樣。咁因為我用冰鮮骨啦，咁所以我就加咗，就覺得好飲啲咯。咁你唔加都 OK 嘅。咁另外啲栗子乾就得翻好少啊，嗱一紮仔啦，用埋佢啦。咁大家都知道佢係腎之果啊，又係健脾胃啊，譬如補腎啊、尿頻者都 OK 嘅嗰個栗子。咁另外2粒大嘅金絲棗啦，咁調翻出嚟嗰個味會更加好飲嘅。排骨頭呢個冰鮮嘅，咁樣我就覺得更加好食，同埋煲出嚟個湯更加甜嘅呢一個。果皮1塊啦，咁我陣間就會浸軟刮囊嘅。最緊要就係花旗參啦，咁攞幾多其實隨大家喜歡啦。咁我都係煲完個湯最尾先加落去嘅。咁總括啦，呢個湯水嘅功效呢，其實就係譬如利尿啊、去濕啊，因為而家濕重啊嘛，又落雨天，又熱又凍咁樣呢，咁大家就會周身痛啊，咁樣瞓得唔係咁好啊，咁呢個湯飲咗之後呢，會舒緩翻你瞓得好啲啊，同埋唔會咁濕重啊，譬如女士水腫都會減輕嘅。咁我將豬骨洗乾淨啦，咁我哋預啲清水啦，咁我就齊水去放豬骨嘅，咁令到佢就會冇咁容易散啦咁樣。咁我哋就開個中大火啦，等佢煲滾啦。咁期間呢，我就唔係好中意冚蓋，因為好容易會滾瀉嘅。咁其實1-2分鐘呢啲浮污上嚟就可以噶啦。咁處理埋個果皮先，咁我哋就沖一沖佢啦，然後用水浸一浸佢咧，浸軟咗就可以刮囊噶啦。咁我將蜜棗啦、栗子啦、熟薏米、生薏米，咁我哋又沖一沖佢啦，洗一洗佢啦，過去1-2次啦咁樣。咁呢度浸我20分鐘啦，唔好理佢。好啦，到個冬瓜啦，咁上次分享過啦，連埋個中間嗰個囊一齊煲，咁我哋喺呢度咧就可以整咗佢先。係，好，咁呢度完整可以留翻去咧，就成個最尾放落去煲咧，咁會加強嗰個止咳化痰嘅。咁如果你唔中意都可以嘅。咁冬瓜我中意切大少少咯，如果切大啲呢，咁啊好食啲，飛到周圍都係。OK， 咁啊連皮煲一定係最好噶啦，咁我就放埋落去，沖佢，好靚啊啲冬瓜。咁我哋就洗一洗啲皮啦。OK， 咁啊洗埋嗰個中間嗰個心啦，沖佢。咁啊 OK 噶啦。
開始滾呢，你見到佢啲浮污呢，咁我哋可以較翻細少少嘅火，因為佢如果唔係佢會好快會湧晒上嚟，會滾瀉嘅，就 OK 噶啦，可以攞上嚟噶啦。沖啲肥啦，咁啊 OK 可以備用噶啦。呢度我哋擺埋一邊先。咁到個咁啊花旗參呢，最尾先加嘅，咁我最尾先用水沖佢，而家唔好理佢住。咁啊果皮啦，而家已經浸軟咗啦，用手去刮，你可以用鐵匙羹整又得嘅，不過就懶少少咯。OK， 呢度就可以備用啦。咁我啲水倒咗去，咁啊搞掂。瑤柱咧，我哋洗一洗佢咧，咁啊浸一浸佢啦。咁如果你話你想快少少出味嘅，你可以微波爐叮一叮都 OK 嘅。好啦，材料已經搞掂晒啦。咁我呢一度咧已經浸咗去20分鐘啦。咁我哋可以沖水咧，避一避佢先。咁我就唔影過去啦。我哋揾水沖一沖。OK， 呢度就可以備用煲湯啦。咁頭先個瑤柱我就好懶咧，叮一叮咗佢一陣間，而家好熱嘅個水，咁連埋一齊煲湯。咁呢度就唔好理佢住，擺埋一邊先。得啦，咁我都係用翻嗰個電煲啦。咁我就放晒啲栗子啊、薏米、蜜棗、果皮、嗰份骨，放埋啲冬瓜。其實冬瓜咧，而家我呢個煲唔係好大咧。其實啲水煲埋出嚟都唔係好多嘅啫，因為冬瓜都比較重身少少。煮到埋瑤柱水放埋落去，擺喺呢個位啦。咁佢陣間就會浮起嘅。咁我都係用齊水去煲㗎，因為齊水煲咧，啲冬瓜冇咁容易爛啦，栗子又冇咁容易爛啦，啲骨又會好食啲咯。咁我就加啲水落去先，大約2000毫升到啦，1800至2000啦。咁有得去煲啦，大滾後咧就 total 煲佢2個鐘頭。咁我最尾先加花旗參片嘅。咁好多網友就話：咦，我嗰啲係一支花旗參喎。咁嗰啲咧，咁你就可以一齊煲湯嘅。咁而家呢個花旗參片咧，我就後加。咁好啦，轉頭見啦。好啦，而家差唔多煲咗2個鐘頭啦，一路煲一路香噴噴啊！咁呢啲花旗參咧，我頭先用水咧洗一洗佢，我就冇拍到嘅。咁大家揾啲水沖一沖佢就 OK 啦。咁另外啦，嗰個囊嗰個籽咧，嗰啲粒粒可能會即係出咗嚟啲核，大家唔中意佢浮起嘅。咁而家我筆起咗佢先落花旗參。大家睇下幾完整，因為有啲人中意食花旗參噶嘛，因為我同肥佬都食嘅。咁我哋而家先至再加啲花旗參落去啦，咁樣。咁我好中意咧喐一喐佢嘅，咁等佢勻勻少少啦，咁樣。咁我大約我就中意因為我唔係即刻飲啊，咁我就會而家冚蓋咧焗會大約半個鐘頭到啦，咁樣。好啦，已經煲咗2個鐘頭多少少啦，跟住花旗參亦都焗咗大約我諗都9個字啦，因為我中意將個湯咧再焗一焗佢嘅。咁而家就加少少粗鹽啦，咁睇下啲冬瓜先。花旗參幾多花旗參？佢呢個都幾大片嘅排骨頭，好完整嘅排骨頭。好，咁我哋攪佢個湯，咁我哋就滗起咗啲冬瓜上嚟先。好啦，搞掂啦，滗咗啲冬瓜上嚟，同埋好大片嘅花旗參，仲有排骨頭，仲有啲栗子咁樣，我都會全部都食嘅呢度。咁我就滗咗個冬瓜同大家分享下先，好中意食個用鐵匙羹滗個冬瓜食嘅，大家睇下，好熱，栗子呢個係唔係鮮栗子嚟嘅，栗子乾嚟嘅，當然我嗰個一冇新鮮栗子咁好食㗎，但係都 OK。排骨頭咧，個湯有甜之餘咧，好腍㗎。飲啖湯，大家睇下個湯都幾清嘅，睇下個味似唔似我朋友嗰日個湯先。好舒服。
不過大家注意翻，我呢個湯呢，有生薏米㗎。咁譬如你孕婦啊，同埋你感冒發燒啊，同埋你譬如話虛寒嘅人就唔係好啱飲呢個湯嘅。咁大家要注意翻咯喎。咁補充翻啦，咁呢個湯水其實都係輔助嘅啫。譬如你話你真係好嚴重水腫啊，好嚴重嘅喉嚨痛啊，咳嗽啊咁樣，當然就要睇醫生啦，或者睇你嘅中醫嘅調理翻啦。咁湯水只係輔助嘅參考嚟嘅啫。咁好啦，今集係咁多啦，希望大家中意我呢個分享啦。有時間都試下煲嚟飲啊，不如再話俾我知啊。下集見，拜拜。